我而家應該掟隻獅子上嚟，呢隻出白虎啊嘛，我哋要揀貨蛋，仲要揀，唔係咁串話，出隻羊咯，羊都幾得意。難羊難打，你唔怪頭先夾咗咁耐都打唔到啦。你 reset 啊？好驚喎！好真咩？真嘅，你嚟啦！我好驚啊！其實都打不過幾多次，都冇好似過1-2兩萬，打不過哇！你個之前正餐乜都冇，佢哋成日圍邊有嘢，我有玩我推下推下。嚟啊！要喐一喐。側出係側粒個大粒啊！入到閘。哦。一包喎。MA 啊？唔係喎，SO。玻璃大炮。好啦好啦，都算係咁啦。玻璃大炮。拍 YouTube。點解要拍 YouTube？好多人中意睇咯。點解唔打門口嗰部？好似易啲喎。咁仲慢唔到嗰部。哇！實走嚟嘅。哦。訂唔到啊，老闆。小手，一隻小手。邊度小丑？隻紅嘅小手啊！入唔到啊！你唔你你揸。出貨嘅瞬間，出貨嘅瞬間啊！做乜嘢啊你？咁堅強。追你劇嚟嘅咩？唔係啊，抹黑嚟啊都好啊。夾佢個頭位，5蚊出貨，打嚟。哎呀，就係咁。小手。拍嗰啲咩低技術出貨嘅嘢。係啊。呢個係墨黑，呢個係 Jellycat， 睇下幾似佢哋。幾似？你可以飲㗎。你下次攞埋個支架過嚟啊！咁你要擺喺門口。哦，臭咗。記得。好啦，係咪夾佢啲毛位咯？係咪用嗰啲咩 AI 發聲嗰啲？即係咩 AI？在香港拍影片，唔係在香港，唔係嗰啲片咧咩？在香港100塊隻假娃娃，誒，跟住點啊咁樣？個草莓其實 OK 嘅。哇！呢個位超靚嘅喎，點咧？冇人幫我揸機添。
對。咁啊，即係唔會夾到半豬係咪？係。跟住我翻去。出咗！哇！5蚊出。哦，好似係要咁啊！你撳唔撳我抌落地下？咦係喎！不過冇電啊應該。哇！而家全部轉晒打卡都食飯，哇！好靚喎呢啲。牙屎。呢個兔先定呢個貓先啊？誒呢個兔先，跟住先至做。呢個兔即係兔應該一落就落，唔可以直嘅。隻貓落，唔係啊，隻兔落唔到。係啊，啱啱落咗佢嗰個位。哇！好啊！呢個台呢個極限好暴力啊！唔好學啊！鯊魚撞出嚟啦！係，點啊？我唔要鯊魚，我要呢隻，送俾我女咯，鯊魚。我要呢隻兔。哎呀，100蚊長添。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啦。點啊點啊！夾咗出嚟就會。佢唔會睬我，透曬添。我專顧一定要慢慢追推隻貓先，好嘛？但唔得，我而家阻住晒。兔仔阻住你，可能識兔夾起佢先。臭晒。哦。兔仔有機會。哎呀！哇！突然間出晒嚟。找隻貓先。咁原地落爪啊！我度。唔得啊！佢會旋轉爪。有啦有啦。要咁樣慢慢推。呢度就咁翻。佢會旋轉爪㗎。夠鐘。點啊？跟住得翻10蚊啫。幫佢後邊搞個兔個頭。係啊，入啲係。點啊？哇！咁手得。係啊，佢會搞個綠色㗎嘛。點啊？啱啊啱啊！搞掂。後邊落，哇！2億冇咩？冇錢。咪打翻佢，你再揦晒補位。好難㗎，唔得㗎真係。而家係出隻貓，旋爪，抽尾，唔得喎。即係想出隻海豚。係咯，有出海豚有換嘅。都可以抽尾。點啊？出幾多次啊？又係隻貓出。誒？我錄低咗啊！錄低咗啊！人生就係咁樣嘅，係唔會咪出咗先？抽啊嘛。冇得出住。哇！好冷勁！哇！你都咁樣人生就係咁，有時打好耐都唔出，有時無端端自己出。啊哈！啊！
加微波爐，呢隻可以。我覺得靚啊 Jelly Cat 㗎，冇暴力，冇喐到嘅部機，咁就跌咗出嚟啦。每個人都有啲嘢係 trigger 到佢。我唔係我打翻去俾我下打嘅。呢個一見到黐扣話就會打嘅。好靚啊！呢兩隻都好靚。呢隻靚喎。係咯。我抽到你。推佢兩隻出嚟咪得咯。推啊！大啲啦。推啊！撩啊！撩都係推。一斬一斬。唔好啦，推嗰隻白色就點推埋嗰隻。斬。喂，呢隻。推嗰隻白色出嚟先係嘛？順便推埋呢隻。入底嗰隻，底嗰隻阻住咗佢啫嘛。喂，佢都唔犀利啊！話我。跟你學嘅。呢隻用嗰隻推佢出嚟一定要，唔可以直嘅。因為我呢邊睇咧就呢隻頂呢隻。啲人咪入咗，得唔得？我有5蚊，其實都幾難喎，想講。佢又似有力冇力咁樣。出貨咁。入到啦呢隻，唔使驚。而家係一爪入爪。誒，呢度有。呢度有咩？恭喜曬！咁唔得，好邪喎！我呢個女人。慢慢嗌咯，都冇嗌咩樹。太尷尬啦！有幾尷尬？因為俾我哋錄低咗之後，我哋會隔咗2年。3日都得。真是啊！仲要落埋嚇。我點解好玩多嘅你嗰啲？唔係一日有上落啊，爭咁遠㗎？係啊。好玩好多2、1。手啊！細，我細個玩咧。2、1。哇！聽講話俾人打散咗要輸件零件㗎喎。好啦，收皮啦，夠大嗰個。啱啱咧見到依個咧，好多嘢計嘅呢度。佢底中。阿富一代咧，佢話好難推出嚟，有一個位睇下夾唔夾到。我真係有啲難。啊！真係好難喎！你以為5蚊出到咩？原來5蚊出唔到。又唔好玩嘅，而家升價係攤得。如果你唔抽中佢，你而家冇抽中佢嘅耳仔啊！我覺得係要揾嘢推佢出嚟。係咯，有素材。15蚊出嘅要，呢個唔係嘅，呢個5蚊好好㗎，你睇下，好精。夠啊！行開啦，影。